Hello，大家好啊，歡迎收睇莊主頻道啊，好高興又可以同大家見面啊。咁今日啦，我哋個畫面上邊咧就會多咗個QR code 啦，咁就係方便大家請小弟請阿莊主飲杯茶啦，養生茶咁盡量即係俾啲打賞我啦，可以繼續同大家分享翻我自己嘅中醫藥嘅經驗啦，同埋心得啦。咁就有時都會講到口水乾㗎。你哋如果覺得我啲片係即係幫到大家嘅咁又可以支持我繼續去做呢樣嘢咧咁大家可以俾少少打賞啦，多少悉隨尊便啦20-30蚊冇所謂嘅咁只要我能夠繼續做得到節目嘅，咁我都會繼續堅持落去咧，就同大家分享翻唔同嘅疾病啦，點樣用中醫藥嘅方法去處理咧，亦都會分享翻我自己有時養生嘅心得啦，咁就即係如果大家都身體健康咧，咁我就會好開心嘅，其實係啦，好啦。咁講翻上一條片啦，咁關於係秋燥煩肺嘅，咁喺嗰條片啦，我最後都同大家講咗，今次呢一集咧，亦都會講關於秋天嘅疾病啦。而今次嘅疾病咧係一個大 topic 嚟嘅，係啊，咁所以內容係比較多啦，所以我最後決定分咗上下集，係啦。而今日咧個 topic 咧就係講咳嗽。好啦，我自己點樣去睇咳嗽咧？我自己就大概將咳嗽咧就分咗6種，咁上集咧就會講3種啦，下集咧亦都會講3種嘅，咁然後上下集咧就會完成今次呢一個有關於咳嗽嘅題目嘅，咁所以希望由2集去能夠擺多啲時間去講翻多啲關於每一種咳嗽嘅一啲成因啊，預防方法啊。同埋相關嘅藥材點樣去治理咁我希望可以仔細啲喺透過呢2集嘅影片啦，可以同大家分享翻俾大家咯。所以咧如果你而家身處喺一啲地方，即係譬如喺英國、美國、加拿大或者比較寒冷、風大、好嚴寒嘅地方咧，呢啲地方嘅觀眾咧就一定要多加留意聽，坐定定聽下啦咁如果香港嘅朋友咧準備入秋啦咁開始天氣會轉涼嘅話咧，越嚟越乾咧你哋又開始做一啲預備啦所以咧唔好錯過啦，大家坐定定啦。好啦，咁咳大家都曾經有會患上過咳嗽咁患上過咳嗽嘅人都知道，要佢好翻斷命係有一定難度嘅，因為有啲人真係曾經應該係經歷過咳足2-3個月啦，甚至乎係半年要點樣去令到唔好咁我哋咁容易患上咳嗽呢？首先要預防一下呢，令到患上咳嗽，令到你有咳嗽嘅疾病包括係感冒上呼吸道嘅感染氣管敏感支氣管炎你自身免疫力嘅下降問題咁所以咧我哋要預防咳嗽咧，首先要預防患病咁所以咧我哋要從我哋嘅又係我嘅格言啦，從生活同埋飲食嗰度咧就要入手去點樣去改善一下包括咧我哋唔好咁夜瞓啦盡量咧飲食嗰度咧平衡啲咁令到我哋咧減低我哋嘅免疫力下降嘅問題啦，亦都會減低受外邪入侵嘅影響嘅咁有啲人就會問點解我主要係夜晚咳嘅或者係點解我主要係早上咳嘅或者係點解我全日都咳嘅，咳唔停嘅，一係就唔咳，一咳就係咁咳，咳唔停咁因為咧我哋咳嗽咧係有分唔同嘅類型嘅，而今日我就會同大家分享翻咳嗽嘅有咩唔同類型，我自己咧就會分咗6個類型邊6個頭先所講啦，寒咳啦、風咳啦仲有咧熱咳嘅、痰咳啦、乾咳啦同埋久咳嘅咁呢6個類型咧，而我就會分得上下集去講啦。而今集咧，我會講頭3種咳嗽嘅類型，就係風咳、寒咳同熱咳咁希望咧
我詳盡嘅分析啦或者分享啦，可以幫到大家首先分辨到呢3種嘅咳嗽先。好啦，咁首先咧我就會講風咳啦。咁點解會有風咳啊？就因為你成日喺一啲好大風好當風嘅地方啦，逗留一段時間啦，咁啲風邪咧就由你好脆弱嘅地方咧就入侵到你體內啦。咁另一個因素咧就係你好大風，然後吹起咗啲塵，然後你吸入咗啲有污濁嘅塵。咁入咗去，因為塵入邊係有機會係有細菌啊嘛，係啦。咁另一個咧就係又係啦，有啲風吹咗啲好令到你有刺激你嘅上呼吸道嘅一啲氣味，係啦，而令到你咧有一啲叫做癢咳，就咳唔停，係咁咳，係啦，咳到咧停為止咧先識停嘅，好似風咁樣嘅。個特性就係一嚟就好大風，突然之間啲風就會散，呢個就係風咳嘅特性。咁點樣我哋可以避免到呢一個風咳入侵我哋咧？咁首先你就避免喺一啲好當風大風嘅地方逗留咁耐啦。係啊，咁我有陣時話冇辦法噶，我要返工啊，戶外工作。咁冇辦法，咁你就譬如如果好大風你個地方好大，好多塵嘅污濁嘅塵土啦，一吹埋嚟你吸咗咧，咁其實你自己可以可能喺工作時間啦，戴翻個口罩啦，咁然之後咧即係保護翻你個呼吸道嘅系統咁唔好咁容易俾啲污濁嘅塵飛即係吸入去啦。好啦。咁第3個因素就係你見到前邊如果係裝修緊嘅，係啦，咁而且周圍你都覺得有啲風吹埋嚟有陣氣味，你就好掉頭走啦，係啦，咁呢啲擺得明即係有啲刺激性嘅味道啦，咁令到你會吸入啦，然後令到你自己嘅上呼吸道嘅部位咧唔舒服嘅，係咁你刺激到佢，你就可能會咳唔停。就因為嗰種味道你吸唔停啦，咁你自己就要執生啦，咁就即刻掉頭走噶啦，就唔好再喺嗰度逗留啦。咁呢個就係一啲預防嘅方法咯。咁另外啦，可以喺我哋嘅穿衣嗰度咧做翻多啲功夫啦，即係譬如你平時好容易頭脹咁你咪戴翻頂帽出街唔好咁容易俾啲風吹親個頭咯。好容易有痕癢嘅喉嚨咁你就戴翻條頸巾啦，或者絲巾啦因為頸巾可能要凍啲先用到啦，但係你絲巾出入冷氣嘅地方或者係你出邊好大風，你可以有嘢褸住咧，亦都有一個保護作用啦。咁你可以着翻件外套啦，咁你可以有薄外套或者厚外套啦，你自己睇翻氣溫啦，咁然後就擋住啲風吹喺我哋嘅後背啦。咁亦都會對你哋患上風咳咧係有一啲明顯嘅改善嘅。咁所以去到轉季嗰陣時你知道今日大風你自己就要執生留意一下啦。好啦，咁我都會介紹翻一啲相關嘅中藥啦，點樣去搞嗰個風咳嘅問題，係啦。咁有陣時你啲風咳初起咁我哋可以煲下呢啲相關嘅中藥啦，可以舒緩一下嗰個風咳問題啦，甚至乎如果佢初起嘅話，你飲完好翻嘅話咧，咁就唔會令到你患上有風咳呢樣嘢咯。咁首先啦，藥材就會有荊芥啦，係啦，咁荊芥咧佢可以散發翻我哋嘅邪氣出嚟啦，尤其是我哋啲風邪啦。有呢個疏風解表嘅功效啦，係啦，咁然後咧可以用桔梗啦，桔梗咧可以宣肺同埋化痰嘅作用啦，咁我自己都幾中意用桔梗呢個藥材嘅，雖然佢個味係有啲甘苦啲係，咁但係通常有一啲痰咳咧，我哋都可以即刻用佢嚟解決翻呢啲問題啦，然後第3個藥材咧就係用紫丸。紫丸咧可以乾疫止咳亦都有一啲潤肺嘅功效
我都比較喜歡紫苑呢一個藥材，係啦。咁佢對一啲痰咳好有幫助，係。咁好啦，然之後就陳皮啦，可以化氣同埋呢個益氣嘅功效啦，理氣啦，所謂叫做嚇。咁你都可以將啲痰咧都化咗去啦，有化痰嘅功效啦。咁然之後八部啦，八部咧有呢個止咳化痰嘅功效啦。咁亦都會對一啲痰咳咧有一啲幫助，係啦。咁最後啦，大家可以加啲甘草落去啦，可以調和一下咁多種藥材嘅特性啦，同埋亦都會能夠有一啲消炎利咽嘅功效嘅。好啦，咁呢一劑藥材可以加嚟煲埋一齊用啦。咁但係去到某一啲特別情況啦，咁我哋點樣可以做一啲加減嘅方呢？咁大家譬如係去到一啲你痰多係咳嗽嘅，咁你可以加半夏啦，同埋茯苓啦，令到我哋嗰啲化痰止咳咧，亦都會有幫助啦。咁然之後咧，你哋可以譬如你口乾係啦，你口乾你可以加譬如係梔子啦、黃芩啦，同埋天花粉啦。咁如果你有一啲惡寒嘅頭痛咧，咁你就可以加譬如白芷啦，係啊，細辛啦，咁如果細辛就會比較難買到啲嘅。咁你哋可以試下用細辛根啦，係啦。咁即係根部嘅根，係啦。咁然之後如果你去到風熱嘅咳嗽咧，你有呢個問題咧，咁你就可以加啲桑葉啊、菊花啊，或者係薄荷啦，將一啲風熱咧驅散出嚟啦。咁亦都會對你哋有即係有幫助咯，對一啲我哋之前所講嘅風熱感冒啦，係咯。咁如果你一啲外感風寒嘅問題咧，咁你可以加防風啦，同埋紫蘇葉，係啦，咁你就可以散翻啲寒氣出嚟咯。係啦，同埋咧，如果你啲痰咧好難咳出咧，咁你就可以加竹魚啦，同埋枇杷葉咧落去一齊煲嘅。咁成個方啦，咁你按住自己嘅情況啦，咁你就加啲咩落去啦。咁然後咧大概就煲1個鐘頭咧，當水飲咧，當一個養生茶仔飲下咧，就可以舒緩到一啲初期或者病況好輕微嘅風咳啦。咁就可以改善到佢啦，唔好令到個病情加重啦。好啦，之後我就會講一個係寒咳嘅問題啦。咁寒咳咧，佢會影響到你咧，有一啲係可能係鼻塞啦，流鼻水啦，或者流清稀嘅鼻涕啦。咁你會發燒啦，但係就唔會出汗嘅，多數都唔會出汗嘅，係。咁然之後就會有一啲係即係咽喉嘅痕癢啦，然之後有一啲令到你晚間咧就會咳嗽比較多啲，係。咁咧咁佢就點解會有呢個寒咳嘅出現咧？就係你處喺一個嚴寒嘅地方比較耐啦，咁就我哋所謂叫做冷親啦，啲寒邪入侵咗我哋體內啦，而導致你有一啲外感嘅風寒問題啦。咁如果你有睇過上兩條片咧，講緊風寒感冒啦，咁亦都係講緊呢一樣嘢，係啦。然之後咧，風寒感冒完咗之後咧，你就可能有寒咳嘅問題啦，就會有呢啲情況出現啦。咁點樣預防啊？係啦，咁就因為寒咳咧，佢係一啲令到你寒邪，令到你身體機能咧，尤其是你嘅肺部宣肺嘅功效咧就失調，咁然後令到佢會患病啦，然後有呢啲後遺症嘅出現啦，尤其是咳嗽嘅問題啦。咁所以大家要點樣做一啲預防嘅工作咧？首先一定要着翻多啲衫啦，因為防止冷親啊嘛，咁早啲瞓啦，令到自己嘅免疫力好啲啦。係啦，唔好因為成日夜瞓而導致自己免疫力下降，就好容易冷親啦。因為傷咗個氣啊嘛，我哋個胃氣，保衛個胃氣
弱咗啊嘛，咁啊防寒嘅防風防寒嘅防禦就會比較差咗啊嘛，好容易有呢啲感染咯。咁然之後如果你萬一真係知道出邊天氣好凍，係啦，咁你就唔好出街咯，留喺屋企咯，係啊，留喺屋企都係一個防寒嘅方法嚟噶嘛。係啊，咁又唔係喎，我屋企都好凍喎，咁點算啊，莊主？咁你咪可能開翻啲暖風咯，或者你着多幾件衫咯喺屋企，或有咁咪變咗可以防止寒邪入侵咯。因為通常寒邪都係你自己因為唔小心着少咗衫咁樣，然後受一啲風寒影響入侵咗你自己身體而患病嘅。所以呢啲預防措施大家一定要做足咯。同埋咧喺飲食方面總離不開飲食同生活嘅。咁飲食方面啦，咁記住唔好食咁多生冷嘢同埋凍飲啦，係啦，因為你成日食生冷嘢同凍飲咧，你身體嘅寒氣咧就會儲蓄喺你自己嘅體內啦。咁而你又冇去做一啲功夫驅散翻啲寒氣出嚟嘅時候咧，萬一你一感受到一啲風寒嘅問題咧，就會變本加厲咧，寒上加寒。咁你就會更加會好容易就患上疾病噶啦，同埋有一啲寒咳嘅問題咯。好啦，我就介紹翻關於寒咳嘅相關藥材介紹啦。好啦，咁首先啦，如果呢次寒咳嘅藥材咧，主要係做一啲散寒啦、解表啦、辛溫嘅特性比較辛溫嘅，通常就咁有啲咩藥材咧？麻黃啦，麻黃係我自己比較喜歡嘅一個藥材啦，因為我覺得佢煲出嚟係幾香嘅，係啊，咁同埋佢功效好快咁就佢因為佢辛溫發寒咁佢就好快就可以將啲寒氣一下就驅散出嚟咯。好，第二個藥材就係桂枝啦，桂枝咧就都係啦，能夠發寒解肌啦，同埋咧佢可以助陽助提升我哋嘅陽氣啦，然後將我哋入邊嘅寒氣咧逼翻出嚟咯。係啦，咁第三個藥材咧就係炙甘草啦，用蜜糖炙嘅甘草。咁佢呢條方入邊啦，加埋個大棗一齊用嘅，咁就可以令到我哋嘅脾胃嘅消化能力得以改善啦。咁之後咧，我哋就會有南杏啦。南杏咧就係能夠因為佢寒咳啦，咁我哋亦會帶一啲可能喉嚨癢咳嘅喘咳問題啦，咁佢就可以潤肺止咳同埋平喘嘅功效啦。咁然後最後咧，我哋就會加一啲山薑落去啦，令到我哋咧有一啲溫散寒邪嘅功效咯。好啦，咁呢度我哋就會有一啲加減方嘅配搭啦。咁有啲乜嘢加減配搭咧？譬如你有頭痛嘅問題啦，咁你可以加川芎、白芷做一啲止痛嘅工作啦。咁如果你有口乾嘅問題咧，咁你可以加天花粉啦。咁就可以解咗你嗰啲口乾同埋咽喉乾嘅問題啦。咁如果你有一啲喉嚨痛嘅問題咧，咁你就可以加譬如係竹葉啦。葦根啦，或者蘆根啦，或者係桔梗啦，咁就可以做翻啲消炎清熱嘅止咳工作啦。咁如果你有咳嗽嘅問題咧，咁你可以加譬如款冬花啦、桔梗啦，同埋桑葉咧，就清一清啲寒出嚟啦。咁然之後咧就做翻啲收咳嘅工作啦。咁呢一條方咧，咁你可以按住自己嘅情況咧，就做翻啲加減嘅配搭啦。然之後咧，就大概煲1個鐘頭，當一個養生茶仔飲下啦。咁如果你係一啲寒咳嘅初期咁你就可以飲一飲啦。咁就可以做翻一啲預防嘅工作，唔好令到佢寒咳或者風寒咧嚴重落去咯。好啦，到最後一個熱咳。好啦，熱咳點解會導致我哋有熱咳嘅問題咧？咁外圍環境就係你長期逗留咗喺一個好熱嘅地方，好高溫嘅地方逗留咗好耐，係啦，即係無論係工作又好，你自己私人時間去要逗留喺呢啲地方又好，係啦，咁通常就會俾一啲熱氣啦或者暑氣咧，就影響咗自己身體，而導致我哋免疫力下降咗嘅。另一個問題就係你自己本身係一個
熱氣嘅人，熱底嘅人係啦，包括你實熱啦或者係內熱嘅人係啦，咁亦都會好容易影響到你會患上有熱咳嘅問題咯。咁佢有啲咩症狀咧？會有頭痛啦、身熱啦、鼻熱啦，有時噴出嚟嘅氣咧，你擺隻手指喺度咧，就會係熱嘅啲氣係。仲有口乾啦、喉嚨乾啦、喉嚨痛啦，流鼻涕啦，啲鼻涕好結嘅，黃色嘅，有痰咧，痰冇黏稠嘅，又係黃色嘅，係啊，咁呢啲咧都係熱咳嘅特徵嚟。咁有啲人咳好耐嘅，可以熱咳都可以，咳唔停，有陣時咳到個背脊都痛，係啊。咁點樣可以預防呢啲熱咳咧？首先如果你可以避免嘅，就唔好逗留喺一啲咁熱嘅地方咁耐啦。飲多啲水啦，自己定時咧就如果你逗留呢啲地方好耐啊，成日都要出汗咁樣咧，你定時揾條乾淨嘅毛巾咧清潔啦，同自己減低一啲感染啦。喺飲食上邊咁盡量食少啲辛辣嘅嘢啦，辛辣麵啦，超正嘅呢個不過我冇食好耐噶啦，我自己就我唔記得咗個味係點樣嘅，其實但係我好多朋友好中意食辛辣麵，但係辣嘢咧真係對於一啲熱底嘅人嚟講咧佢真係火上加油嘅嘢嚟嘅，係啦，咁盡量避免啦。煎炸嘢啦，我成日講呢個講到口都臭啊，會煎炸嘢係啦，盡量食少啲啦。零食啦，加工嘢啦，啲鈉好高噶嘛，佢哋會令到你內熱噶，係咁所以我成日都叫啲人零食食少啲啦。我都知熱浪卡樂 B 好正好食係咪先？係咁懟啊嘛，可以睇戲係咁食，爆谷都係嘅，爆谷都熱氣噶，咁食少啲咯，飲翻多啲水，啲水去淋熄啲火同自己。最好嘅當然飲翻啲生津解渴嘅湯水啦。我上次上一集秋草飯費都介紹咗一個糖水俾大家可以試下。咁如果做得到嘅做足嘅，咁可以盡量避免到你患上呢個風熱感冒引致嘅熱咳嘅問題，或者係你本身因為個人太過熱氣光顧而導致有熱咳嘅問題咯。好啦，咁我介紹翻關於熱咳嘅相關藥材應用啦。咁首先啦，我哋就會有桑葉同埋菊花啦。咁桑葉菊花咧，我哋基本上係喺涼茶有一個好出名嘅涼茶入邊都會有嘅，就係夏桑菊啦。係啦，因為桑葉同菊花咧加埋一齊用咧，就會有疏風散熱、清熱解毒嘅功效。咁所以咧，我哋經常性咧就會得閒煲啲涼茶俾你飲下啦。咁你就定時做翻啲，因為你自己熱氣嘅問題，飲翻啲涼茶咪可以解咗嗰啲風熱嘅問題咯。咁你冇咁容易患上風熱感冒或者有熱咳嘅問題咯。係啦，所以你媽咪如果有煲嘅呢啲嘢俾你飲咧，你多謝佢啦，記住。好啦。然之後就會有呢個薄荷啦，咁有呢個辛溫解表同埋疏風散熱嘅功效啦，做一啲輔助啦。咁然後杏仁同桔梗啦，咁呢兩個呢個配搭係幾好嘅，我覺得係一個升一個降啦，做翻一啲叫做宣肺同埋降肺嘅工作啦，咁令到我哋嘅有咳有痰嘅問題都會減少啦。咁然之後咧，連翹啦，有清熱解毒嘅功效啦，增強翻我哋呢啲將我哋嘅邪氣解翻出嚟啦。咁然之後咧，有葦根啦，葦根有呢個生津止渴同埋滋潤清熱嘅功效啦。咁然後有甘草啦，甘草就係可以調和翻咁多種嘅藥材嘅藥效啦，同埋做翻啲消炎同埋利咽喉嘅工作啦。好啦。咁到加減方嗰度啦，咁如果咧你有一啲喉嚨痛嘅問題啦，咁你就可以用
牛蒡子啦，同埋金銀花啦，做翻一啲消炎譬如你有喉嚨痛嘅，或者喉嚨咳啦，咁你可以加呢兩樣藥材入去，加埋一齊煲啦。咁如果你有咳嗽嘅問題咧，咁你可以加款冬花啦。咁如果你痰入邊有血絲咧，咁你可以加白茅根啦，做翻一啲收斂嘅工作啦。咁如果你甚至乎你有一啲所謂叫做熱氣、口渴身熱嘅問題咧，咁你可以加譬如石膏啦、知母啦，同埋天花粉啦。咁天花粉咧可以解口乾、喉嚨乾咧就好快，亦都好到位嘅。咁知母咧就可以滋陰啦，同埋滋潤翻你嘅身體啦，降熱啦。咁如果係石膏咧，可以同你將啲火咧射翻出嚟啦，亦都會好快做到呢一個功效咯。咁然後咧，如果你覺得有肺熱嘅問題啦，尤其是我哋肺部係屬於中焦嘅時候咧，咁我哋用黃芩咧去清一清我哋嘅肺熱咧，亦都會好快就做到嗰個清肺熱嘅功效啦。係啦。咁如果你哋有以上呢啲問題咧，咁你就可以按住啲情況做一啲加減嘅工作啦。咁然後咧連埋頭先所講嘅藥材啦，加埋一齊煲1個鐘頭啦，作為一個養生茶仔去飲下咧。咁萬一你遇咗一啲風熱初起或者係熱咳初起嘅時候咧，你一飲咧就解噶啦，可以咁就咪可以預防翻你一啲風熱或者熱咳而導致嘅疾病，唔好俾佢嚴重落去咯。好啦，今集就講到咁多啦，咁我就總括翻啦，就講咗風咳啦、寒咳啦同埋熱咳呢3種咳嘅。咁喺下一集咧，我就會講埋其餘嗰3種咳啦，就係乾咳啦、痰咳啦同埋久咳嘅，係啦。咁盡量分翻好啲上下集，令到大家咧係可以清晰啲去聽下6種咳嘅分別，同埋點樣做一啲預防嘅措施。同埋用有啲乜嘢相關嘅藥材得以改善咯。好啦，咁集講到呢度啦。咁如果中意呢條片就俾個 like 裝住啦。咁如果覺得呢條片有用嘅，咁就 share 俾你啲親友同埋朋友啦。咁如果你未訂閱我哋莊主頻道啦，你可以撳翻 follow 就訂閱翻我哋嘅莊主頻道啦。咁如果你好心急去睇嘅，咁你就可以撳鐘仔搶先看。咁如果對我哋嘅文章有興趣嘅朋友咧，可以拉我哋嘅 Facebook 專頁名係連身莊中藥海味店。咁今集講到呢度啦，我哋下條片再見啦，拜拜。